OK，咁我咧就將關於 independent event 嘅所有嘢寫 Q 晒喺呢版啦，然後我就解釋啦。咁之前咧就話 Probability A 乘 Probability B 咧，叫 Probability A and B 嘅，但係其實呢件事係不準確嘅，因為咧呢件事只會喺 independent event 嘅情況出現啦 ，independent。而正常咧嘅 probability 應該係咁樣嘅，喺 dependent 嘅情況下咧應該係咁樣嘅。dependent 啊，應該會係 probability A 積分 B 乘 probability B 先會 probability A and B 嘅。咁但係點解 independent 會係變咗 probability A 咧？因為喺 independent 嘅 event 入邊咧 ，probability A 積分 B 咧係等於 probability A 嘅。意思即係咧，我 given 咗 B 會發生啦，而發生 A 嘅概率咧，其實因為 B independent 嘅意思即係 probability B 發生嘅概率係唔會影響 probability A 啊嘛。咁所以我同你講話 B 一定會發生，咁而發生 A 嘅概率，咁因為 B 唔會影響發生 A 嘅概率，所以我同你講發生 B 一定會發生，而發生 A 嘅概率就等於就咁發生 A 嘅概率咯，就係咁嘅意思咯。即係 B 唔會影響發生 A 嘅概率，所以呢件事係廢嘅咯。咁所以呢件事咧 ，for independent event 咧，呢件事會發生咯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咁我哋碌翻去下邊呢度 ，probability A and B 等於 probability A 乘 probability B， 呢件事係 independent 嘅。probability A and B 咧等於 probability A 積分 B 乘 probability B 咧，呢件事係 dependent event 會發生嘅事。而因為 probability A 積分 B 等於 probability A 喺 independent event 嘅時候，所以呢件事就會變咗做呢件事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咁然後啦，呢個啱都解釋咗啦，就係呢件事啦。probability A 積分 B 等於 probability A if event A B is independent 啦。OK， 而最後尾你要知道嘅事就係呢條公式啊，呢條公式非常重要啦。probability A 積分 B 等於 probability A and B 除 probability B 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可以轉一轉個移一移位啦，變成咁樣啦。probability A and B 做 subject 啦，然後將呢件事乘過去對面啦。OK， 乘過去就會等於翻 probability A 積分 B 乘翻 probability B 啦。咁就會變成上面呢個公式啦，就會變成呢個公式啦。咁所以咧，嚴格上嚟講咧，你只要背一個公式就搞掂㗎啦。咁多廢話咧，其實淨係背一個公式，就係 probability A and B 等於 probability A 積分 B 乘 probability B。咁咧，呢個就係 for dependent event， 即係兩件事件會影響對方嘅發生。咁然後咧，你就會推導出喺 dependent event 啦，因為 OK 呢個最 Q 重要就係呢個，因為咧 probability 喺 dependent event probability A 積分 B 就等於 probability A， 所以咧你會推導出呢喺 independent event 咧 probability A 乘 probability B 就等於 probability A and B。而喺另外一方面，你會推導出咧將呢個 change subject， 我要將 probability A 積分 B 擺 subject 啦，佢就會等於翻 probability A and B。除 probability B。OK， 咁啦，你要用綠剔呢個啦，定係用藍剔呢個咧？就視乎佢題目俾邊個你啦。佢題目俾 probability A 積分 B 你就用翻藍色。如果佢題目用俾 probability A and B 你咪用翻綠色咯。即係睇佢題目俾乜嘢你就用咩啦。其實你背一個就得啦，你兩個揀一個背，跟住然後你睇下題目啱邊個咯，然後你有 change subject 咯，其實好簡單嘅。咁你知道呢度你知道呢件事咧就非常之足夠啦，你就屈機啦。咁就屌啲題目啦。唉，咁我塗咗佢先，塗咗佢發生咩事啊？塗咗佢先。唉，屌！你啊，咁啦，佢就話有4個 candidates 啦，有4條友啦，咁佢就要升職啊。有3個喺4條入邊有3個係50歲以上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得出咧，如果我哋求其抽一條50歲以上嘅
目錄咧，咁佢嘅破必就一定係3 over 4，因為有3條，因為4條有3個係50歲以上啦。呢件事應該好容易理解。咁喺4個 candidate 入邊啊，係即係第二句啦，開始睇上一句已經解咗啦。第二句入邊咧，喺4個 candidate 入邊，即係4條友入邊咧，有2個係男人啊。咁所以我破必男人咧係1/2嘅，因為4個入邊有2個係男人啊嘛。咁喺2個男人入邊啊，淨係得1個係50歲啊。咁即係破必大過50歲，given男人係1/2咯。因為你2個男人入邊有1個係50歲啊嘛，即係就等於話我 given 有2個男人，2個男人入邊有50歲，就係1/2咯。其實就係咁簡單。咁啊，破必 A 就問你啊，破必我揀完之後要大過等於50歲，而且又要係女人啦。咁即係啲破必大過等於50歲 and 女人啊。咁咧，我哋 recall 翻之前學過嘅嘢咧，男人一係男一係女噶啦。佢畫圖表示，咁如果呢個破必係大過等於50歲嘅話，咁呢邊咧就會係大過男人嘅50歲。而呢邊咧就係大過女人嘅50歲，所以又唔係應該係女人嘅大過50歲加男人嘅大過50歲咧，就係大過50歲啦。咁呢件事講咗啲乜嘢咧？OK，我哋將所有嘅大過50歲嘅人啦，減走咗男人嘅大過50歲，男人而且佢大過50歲。咁其實咪即係女人大過50歲咯，剩翻嗰批，即係六 C 班，即係用翻之前個例子就係六 C 班，然後六 C 班成績好，同埋六 C 班有成績唔好嘅人加埋，咪剩翻，咪加埋咪就係六 C 班嘅人咯。咁所以我將六 C 班減咗六 C 班成績差嘅人，咁咪就係等於六 C 班成績好嘅人咯。其實嗰個道理就係咁樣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而家有呢件事咧，我哋可以 given 到有啲乜嘢咧？兩嚿嘢相乘，我哋就有大過50歲 and male 啦。咁即係有呢件事啊。OK，咁破必50咧就係4 over 3，咁所以咧係咁樣嘅。減翻1/2乘1/2咧，咁啊就等於1/4啊，等於1/2嘅答案係應該4/3啊。咁即係等於4/3減1/4等於1/2。咁啊 A 仔咧就完全係秒殺㗎啦。跟住啊 B 仔啦 ，B 仔咧就咁樣啦，寫喺呢度。咁話 given 咗係 female 啦 ，given 咗 female 即係咁樣啦。呢度啊 given given 係 female 啦，即係咁樣呢個 female 要細過50啦，要細過50就即係細過等於50。咁啊，呢個又有另外一個道理啦。如果咧我話我 given 佢係一個或者我哋公式化成件事啦，不如我哋而家要夠寫靚仔少少啦。佢而家要細過等於50歲啊 ，given 佢係一個 female， 咁啊可以用破必嘅公式啦，破必細過等於50歲 and female over 翻破必 female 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哋有破必 female， 我哋已經搞掂㗎啦。呢件事又發生乜事咧？咁我哋就攞出嚟啦。破必細過等於50歲 and female。咁你記唔記得 A 我哋做咗啲乜嘢 ？A 啦，呢件事係破必大過等於50歲 and female 喎。我哋要求嘅破必細過等於50歲 and female。咁呢兩件事相加咪即係 female 咯，係咪先？咁我哋又有 female 喎，咁我哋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我將 female 咧減翻咧大過50歲又 female， 咪即係等於翻細過50歲嘅 female 咯。咁而呢件事啊，就即係1/2啊嘛。我哋上面 A part 計咗1/2啦，1/2啊，仆街上有1/5，1/2，而 female 係1/2啦，又係因為男性係嘅佢係1/2啊嘛，咁女性都係1/2嘅啫，男加女就等於1啊嘛，破必咁所以1/2減1/2，所以得出咗啲咩咧？係0嘅，即係我計錯數啊，仆街
屌，邊度計錯數啊？睇下先。仆街真係零喎個破必，問題係喎真係零喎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原來佢個圖已經俾咗啦，你睇翻呢個圖啊，睇下個圖，佢而家話要 less than 50，即係呢個位啊，而係零啊，原來佢自己俾咗啦，咁你分子一定係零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分子係零 over 一件事一件垃圾。咁 B part 就係答案係零咯，所以，原來已經有啦呢度啊，B part 原來零啊，OK 我係冇做錯嘅，係真係零喎，咁我係啱嘅，真係等於零嚇，唔好意思，原來啱啊，我通常計到零通常錯，因為，咁 C part given 咗，咁佢係講呢件事啦 ，C part given 佢係大過等於50歲。咁啊問你啊，呢件佢係男人嘅概率。咁咧，我哋已經有大過50歲 and female 嘅概率。呢個用唔到啦。OK。咁其實個破必就係咁樣啦。用翻條公式，破必 male and 大過等於50歲 over 破必50歲啦。咁呢件事我哋有啦，因為呢件事就係等於翻呢件事啊嘛。咁 male and 50歲又點樣處理咧？呢件事就要再用翻一個再調多次啦。咁我而家係咁我接單獨抽出嚟做啦。50歲嘅，咁其實佢咪即係等於破必大過等於50歲乘翻？咦，唔係喎，咁呢個用唔到喎。咁啊 male and 50歲其實咪即係等於我將破必50歲大過等於50歲，破必大過等於50歲嘅男人，咁佢嘅相反咪即係女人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咁樣啦，我寫出嚟啦。其實咪即係等於翻破必一個大過唔等於50歲嘅 group 減翻破必 female and 50歲咯，係咪先？咁呢件事有冇求到咧？睇下先，呢度有啊，呢個位啊嘛，或者 A part 啦，接睇 A part，A part 咪2/1咯。A part 講咗呢件事係都要2/1啦，而大過等於50歲嘅係3/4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即係呢件事啊 male 人大過50歲就3/4減2/1，咁啊都係2/1嘅，唔係等於4/1嘅。OK。冇錯，咁然後我而家即係呢件事都要1/4咯，呢件事都要1/4，咁呢件事就即係3/4，咁所以係1/4除翻3/4咧，就等於翻1/3咯。咁係咪1/3咧？睇下個答案先，係1/3㗎，冇錯，係1/3㗎，哈哈哈！